歡迎收睇呢個頻道。咁我今日就會介紹咗一個巴士模型。咁個巴士模型喺邊呢？咁就係喺呢度啦，就係依家 XL3342。咁我哋就拆咗呢個巴士先啦。XL3342行297，睇唔睇到？車頭係咁樣啦，側邊就係咁，咁個車頂就係咁，咁個哈囉。唔知啲咩嚟嘅？反光睇唔到，點解你哋睇唔到？睇唔睇到？唔知咩嚟嘅咁。咁就係咁啦，拜拜。